我哋今日嚟吹個叫咧，哇好得意，可以唔抽。然後我哋準備咗幾多？好多色啊！我哋嚟抽到。睇下邊呢個推理啲，我哋可以有幾多抽啲。得3個。3個平均，喂，呢個值得。行10幾，唔可以300幾400個差唔多。你可以攞幾個鐘啊？廿個，喂，你係放棄出現咗。300咯，唔錯，係嘛？唔錯，差唔多。你個3個，OK，let's go。太少咯，覺得26抽。太凄慘。我哋有36抽，Go！喂，咁麼？以前，即係我哋嘅運氣應該係食大埔大咩？等陣先，喂，又唔係唔得嘅。唔係呢個感覺，但係我想要。我知你講邊個？慘啦今次。10個。都OK。我放棄啦！係咪啊？係唔係㗎？Well，好啦，我去自閉先啦，多謝大家。